大家好，今日就由亞寶系統介紹翻我哋最新嘅生活軟件俾大家。好，咁我哋先見到個登入畫面啦，輸入員工編號999啦，跟住撳確認。好，咁我哋見到依家個版面上面有我哋已經預先 set 定嘅台號啦。咁右手邊有一個2B 嘅台號咧，係128嗰個價錢嘅。咁呢一個2B呢個咧，你見到佢上面咧有一個細細個嘅手機 icon，咁佢係咧可以手機落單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稍後會介紹翻點樣用二維碼掃曲，然之後手機落單。咁我哋先揀1號台啦。好，揀咗1號台之後咧，咁跟住我哋見到譬如我哋入一個牛腩飯啦，先撳飯類，飯類跟住有個牛腩飯。牛腩飯入邊咧，我哋可以，譬如話我哋可以加個蒜香手撕雞啦，或者鹽焗手撕雞啦，或者個麻辣手撕雞啦，咁睇你中意食咩啦。譬如我哋揀個麻辣手撕雞，咁加20蚊，係啦。咁如果呢個係外賣嘅，咁我哋可以加多個外賣盒，係啦。咁如果冇問題啦，跟住就撳翻確認。OK，咁跟住我哋下一個咧就粉麵類啦。粉麵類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揀翻個八寶麵啦。咁八寶麵。OK，咁我哋就可能我哋會揀米線喎，可能我唔中意食麵，我中意食米線，咁咪揀翻米線咯。咁我唔覺意，哎呀，撳咗火粉添。OK，咁唔緊要啦，撳錯咗，我哋可以退翻去。先揀翻呢個八寶麵先，跟住撳左下角呢個退菜，係啦，退菜呢度撳一下。咁啊冇咗啦，係咪？咁跟住我哋再去翻八寶麵呢度。咁我哋可能係八寶河粉嘅，咁啊轉河粉啦。咁可能要走青，撳翻走青啦。撳翻 OK 確認翻，係啦。咁我哋跟住飲翻飲品啦。有呢個凍飲啦。咁我哋可能要個凍檸茶啦，大家經常嗌嘅。可能會要個小甜，係啦。跟住要多啲冰啦。天氣熱咁跟住撳個確認翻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再揀翻個凍檸水啦。咁凍檸水我哋可能亦都係要翻小冰小甜啦。跟住就撳翻確認翻啦。咁 OK 啦，冇問題啦，睇過左邊張單冇問題嘅，跟住撳翻上邊左上角有個廚房掣，係啦，撳一下佢。好嗱，大家聽到有個單響緊啦嚇，咁就啲單就不斷咁印翻出嚟嚇。我哋一陣間咧就會喺個video 嗰度咧就顯示翻嗰張單俾大家睇嘅嚇。好，我哋繼續下一個示範。咁咧，佢呢個左下角有一個打印二維碼呢個咧你撳一打印二維碼咧，咁佢咧就會印翻張台號出嚟嘅。譬如話我撳6號台咁樣，你見到佢變咗藍色，跟住撳翻打印二維碼，你就可以掃翻個二維碼就俾個客落單。好，咁個客翻嚟埋單咧，你就可以譬如話我撳翻1號台啦，埋單啦，撳1號台。跟住撳翻打印月結單啦。如果個客想睇翻嘅話就，如果佢唔使睇單，佢本身已經有單噶啦，咁你就直接撳翻左下角付款。咁付款咧，我哋可以揀翻就話現金、八達通、微信支付、支付寶，係啦。咁市面上基本上嗰啲支付方式我哋都有嘅，都支持嘅，係啦。咁譬如我哋俾八達通嘅，咁啊撳翻八達通啦。咁撳翻確認啦，咁 OK 噶啦。咁你見到1號台就已經清咗台噶啦。就咁簡單。好，咁多謝大家。